我中意整好啲嘢啦，但係有樣嘢咧係真係唔喺控制範圍之外，就係人啊。而嗰啲人咧係離你好近，就係鄰居。鄰居，即係我簡直覺得咧，鄰居係應該係樓價嘅一部分嚟嘅。係啊，有啲好困擾喎，係咪有啲好難頂嘅鄰居喺你附近？有個拍手，又冇喎，通常都係咁。但係多謝你哋，可能同情我。咁係點咧？因為香港啊，尤其是可能有啲人屋企大啲咁樣啦，即係香港啲屋咧係咪即係樓望樓啊，廳望廳咁樣噶嘛？你夠膽嘅話咧，將個頭伸出個窗嗰度啦，喺個廳，然後你再伸前少少咧，就去咗人哋屋企嘅。有時我想知咧，隔離屋食咩啦，我去廁所聞下得㗎。哇！出前一丁麻油味，因為通常都係廚房對廁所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即係鄰居質素係好影響一個人嘅生活㗎。我嗰度咁樣啦，我樓上個單位冷氣機滴水已經滴咗4年，放心我冇講我俾啲 friend 聽，滴咗4年啊！我都唔係善男信女，雖然而家係溫順咗好多。咁有一日咧頂唔順啦，咁我就上去拍門，開門嘅係一個女人啦。我話你個冷氣機滴水已經滴咗幾年喎，花曬咁滴，你想幾時整咁啊？哦，我睇下。嗱，你覺得呢個係正常嘅反應咩？即係你諗下，如果你冷氣機滴水，人哋問你，人哋話你冷氣機滴水咯，哦係咩？我唔知喎咁樣，佢咪話我睇下，佢就喺我面前啦，行咗去窗口度，然後打開個窗，哇！啲水差唔多咧飛落去塊面㗎，但佢行埋嚟講咩咧？冇啊！咁啊，話你覺得太 over 啊嘛，係有少少啊。咁你幾時整啊咁樣？整係咁樣啦。咁後尾佢就唔會整啦，因為佢低溫已經知自己滴緊水。好啦，咁1個禮拜之後咧，我又上去拍門啦。今次開門咧係一個男人啊。我哋冷氣機滴水，我上個禮拜已經過嚟㗎啦，你仲係冇整喎？我老婆冇同我講喎。咁你冇辦法啦，係嘛？咁你幾時整啊？整啦咁啊。咁好明都係唔整啦。1個禮拜之後，我決定我唔用口，我決定打佢。我點打佢啊？我攞掃把，掃㗎嘛！我唔係衝出門口，我係伸出嘅窗口，然後反手打開個牆。佢嘅廁所應該漏緊水，但係應該唔會幫到我嘅，因為咧佢嘅冷氣機繼續滴，咁冇辦法啦。我就今次上我好大力咁拍門，哇！你咁多打力，10倍到啦，10倍到。跟住今次咧又係個男人出嚟，佢今次攬住2個小朋友喎。你唔好咁大聲啦，嚇親啲小朋友。哇！我話咁你個冷氣機我已經講咗幾次，你想幾時整先？整咗啦。其實我第一下都諗佢係咪真係整咗咧？佢冇理由嘅喎，唔係佢冇。我話哇，我呢啲大聲講嘢嚇親小朋友，你呢啲講大話教壞小朋友啊！然後啲小朋友笑喎。笑咩笑啊？你以為小朋友讀笑話嘅咩？你見到成件事最大問題係咩啊？呢啲人係會繁殖，完全係冇道德可言，完全係冇道德可言。咁我就諗咧，點樣可以終極解決呢件事？我成日都諗嘅，即係我都會諗報復嗰啲衰嘢啦。我就諗終極嘅報復咧，應該係租翻佢樓上嗰個單位，但係我唔滴水，以德報怨咁嘛。但係原來唔使啊，因為有朝早啦，6點啊，8點到啦，咁個男人撳鐘喎，我唔知點解佢有勇氣撳鐘。我哋有張被咧跌咗落你嗰度，我睇下，我冇喐到，係有少少喎。不過樓上嘅單位已經滴水滴咗好多年，個窗封咗啦。